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，我哋依家喺荔灣區，今日咧會帶大家食一間好多本地人幫襯嘅米芝蓮餐廳㗎。Let's go！對面馬路呢度咧就係地鐵1號線陳家祠站 B 出口。我哋要食嘅餐廳咧就喺身後嘅城江匯5樓。呢間餐廳咧就比較多長者嚟食，所以工作日咧都要排隊。想食咧就建議提前1個星期訂位。訂座電話我會放喺留言入邊。咁今次咧我係會連續嚟食2到3餐嘅，幫大家試多幾個菜。雖然次次嚟親都等位，但係等位嘅咧全部都係老港嚟㗎。你睇下着住拖鞋嘅，一唔係咧就啲爺爺嫲嫲帶住個細嘅，邊得話咁多遊客啊？都冇一個拉行李箱嘅，真係自己擁躉嚟嘅喎。有備而嚟，我等咗1個鐘零15分鐘先坐低咗。咁我哋睇一睇菜單先啦。向群最推薦嘅咧就係佢呢個向群葱油淋雞，88蚊半隻嘅。咁另外咧，佢平時套餐就成日做呢個香煎手打米月餅嘅，確實味道係可以。但係我今次咧就唔諗住食套餐，所以會點其他，例如呢個士多啤梨咕嚕肉啊。另外向群30年味道呢度咧，就好多款佢本身嘅老菜啦，例如呢個傳統5柳炸蛋啦，都好受歡迎嘅。咁啊，仲有各式嘅魚頭啊、魚鬆啊，咁啊好多種。仲有啲蒸菜咧就好多係以海鮮為主啦，咁啊價格咧係偏貴嘅。咁啊呢啲醬煲都有嘅，花膠銀嘅醬粉絲啊，聽上去就覺得冇咩鑊氣感啦，唔知出唔出水嘅咧。咁佢呢度仲有個鹹蛋黃焗嘅喎。鹹蛋黃焗大頭蝦咧係158蚊嘅，而個篤節蝦咧係168蚊嘅喎，我真係覺得有啲貴咯。咁啊，除咗呢啲菜式之外咧，仲有啲刺身同埋涼菜嘅，咁呢啲咧都成日都會做團購套餐，我咧都唔會試嘅。咁啊，甜品方面咧有6款可以揀，但係比較推薦嘅咧係隔離得4款嘅燉湯，特別係呢個瑤柱燉節瓜湯。而家係做緊特價19個8一位，咁啊真係好料足嘅喎，我係覺得佢真係飲得過嘅。咁除咗湯之外咧，呢個主食羊炸麵卷腸粉52蚊一份咧，聽價有啲貴嘅，但係其實佢唔係炸麵腸嚟㗎，係一種比較古法嘅菜式，咁啊係確實好少店有做㗎啦。而家咧就睇完咗菜單啦，咁俾你睇睇我落咗啲咩。我係單點咗3個菜式，另外咧再加一個美團買嘅菜式，今餐咧共食4款菜。犀利啦！價值68蚊嘅老薑砂鍋焗大魚後，雖然等位時間好耐，但係上菜速度非常之快啊！咁追煲嚟嘅，上嚟咧真係好有追煲 feel，因為搞到我鼻咧好敏感啊，鑊氣太足啦。咁落咗好多薑同埋葱，有一塊紅辣椒，剩低咧就係佢嘅醬啦。呢個醬咧就真係冇咩水分。嗱，份量好大嘅，我呢隻匙羹咧唔係正常匙羹嚟㗎，係鋼筋嚟㗎，所以俾嘅咧係大魚頭。我揾個啖肉嘅先，正啊正啊正！哇，超熱啊，仲飆緊煙㗎！哇，好滑啊好滑！魚頭咧就食到滑度嘅，因為佢比魚身咧滑好多。咁魚頭細咧就冇肉食，但係魚頭大咧就啖肉啦。特別係呢種好似啫喱狀嘅呢種膠質咧，好滑口㗎。咁佢醬汁咧甜得好好味㗎喎，而且有濃郁嘅香，食落去啦，我覺得好正啊，空口食都唔厭嗰種啊。咁佢底部放嘅咧係老薑。所以咧食到下邊嗰層嗰啲魚頭咧就會有少少辣嘅喎，唔係好辣嗰種，咁咧刺激性咧就更大啦。原價58蚊煎羊辣椒，咁一共咧係俾咗8條㗎，咁亦都係有擺盤嘅，而且個盤咧係好大嘅，即係呢條每一條辣椒嘅份量咧都係大嘅。呢度啲菜式咧其實份量係偏大嘅。咁嘅辣椒去咗囊之後咧，係比較薄嘅喎，你見唔見嗰層辣椒？唔係好厚嗰隻嚟嘅，上面灑咗少少嘅葱花，聞到有少少辣椒味嘅，煎到金黃色。咁有人梗係快啲食咗佢啦！
又熱又辣，好刺激啊！咁佢入邊呢啲魚滑咧，其實係好鮮甜㗎，但係因為啱上嚟啊，見唔見仲飆煙㗎？咁樣一口噬落去咧，真係刺激到我飆眼淚啦要！啲魚滑咧吸收晒辣椒嗰種香味啊，唔會話好過分嘅辣嘅。士多啤梨咕嚕肉68蚊嘅，又真係有士多啤梨喎。呢度嘅擺盤咧都好相似嘅喎，沙律菜再加幾塊花飯，真係非常之相似啊！咁呢份咕嚕肉嘅份量咧，反而相對嚟講算比較細嘅，而且肉嘅大細咧都唔係好均勻，有啲咧係比較細嘅，都有啲好大塊嘅，睇下味道得唔得啦？係我食過最脆嘅咕嚕肉啊！果粉唔厚嘅情況下咁食落嚟咧，係可以達到咗外脆內嫩嘅，而且選材好靚啊，唔係話大嚿肥膏嗰種喎，亦都唔係話偏瘦到鞋口嘅，選得啱啱好，非常之嫩滑。咁口味方面咧係屬於酸酸甜甜，好開胃唔膩嗰種感覺嚟嘅。呢份咧，我覺得係我食過嘅暫時嚟講咕嚕肉最好食嘅喎。令我咁驚喜嘅原因，原來因為佢咧唔單止有果粉，仲有一個糖層嘅，而且兩層咧都非常之薄，咁樣先可以保持到個脆度之餘咧，入邊又夠嫩喎。睇唔睇到啊？好明顯嘅呢度兩層嘅果粉又薄，糖層咧又夠薄。始創葱油淋雞88蚊半隻。一樣嘅巴掌雞，但係呢隻巴掌雞咧，睇一睇個雞皮啊，基本上咧係冇菠蘿釘嘅，屬於雞力唔夠嗰種，咁嘅口感咧應該就比較滑，但係雞味咧唔知會唔會差咁啲啦。最上面咧係擺咗好多沙薑絲，下邊咧鋪咗啲葱絲，之後咧先係擺雞嘅。咁份雞咧就用葱油嚟淋，一仲搭配咗半隻雞蛋，手腳齊全，仲有啲雞雜嘅。而家就等我嚟試一試呢款咧，就真係有30年嘅老菜啦，我當年嘅成名菜式。我自己食飯，我梗係由卑微開始試啦，點解要虐待自己啊？俾咗錢嘅喎，睇一睇個熟度先。咁佢係全熟雞嚟嘅，骨髓咧都唔帶紅噶啦，試咯。有意料之外嘅好雞味喎。雞皮咧就唔算爽，但係雞肉咧就非常之滑，而且好有雞味喎。呢個雞力唔夠嘅雞又幾好味喎，葱油味好足啊，食落去咧就唔單一啦。葱油味濃郁，怪唔知可以前30年啦。咁我而家咧就試一試佢嘅雞胸肉。呢一個選材咧真係意外嘅好啊！有雞味之外咧，雞胸肉都比較滑嘅，咁而且雞胸肉咧雞味會濃一啲，雞皮厚嘅情況下咧食落去亦都係更加爽一啲嘅。仲有340啊！嗱，所以睇到啦，尾數咧係34蚊嘅，我而家咧就埋個尾數。今餐咧一共食咗263蚊嘅，4款菜式，咁只有一款咧係直播券，咁啊平咗少少咁大把啫。今餐咧就食到呢度啦，不過今次咧總體嚟講係非常之滿意嘅，所以係會有第二餐嘅。咁之前有觀眾話試過向群嘅半糖店，覺得出品一般般。咁其實咧，向群係有咁多間分店嘅，而下邊嘅呢兩間，即係半糖店同埋龍津店咧，其實係屬於老向群。係老店自己管理翻嘅，而上邊呢一紮咧，其實我哋係會叫做新向群。咁我今日試嘅咧就係第3店啦，成江梅店呢間店嘅出品咧，我係覺得可以嘅。咁陣間咧，我就會去片試埋佢底餐係咪全部出品都咁可以啦。咪又嚟到咗向群啦，依然大家都係踢住拖鞋嚟嘅老街坊，我就諗住工作又可以少人啲添。喺美團上面買嘅菜式，呢個咧係價值13個8嘅5柳炸蛋，貴價嘅5柳炸蛋咧係唔同啲嘅。你睇啲柳特別大條、特別粗㗎，蘿蔔絲啦、洋葱絲啦，仲有瓜絲啦。5柳炸蛋咧，因為酸酸甜甜嘅味道非常之下飯嘅，其實酸酸甜甜嘅5柳炸蛋咧係好推薦配飯食㗎。但係我呢個食肉獸咧，其實
讀書時期咧就好中意齋食佢嘅。蛋炸得夠脆，調味唔會太過酸，醬汁唔會非常之多，咩好驚話酸得滯咧，太開胃啦，就會好難受。咁佢呢個比例咧就會比較適中一啲咯。嗱，炸蛋咧係真係名副其實嘅有炸過㗎，咁食落去咧係會脆㗎喎。你睇下佢炸得幾自由奔放啊！大人細路都啱㗎。正宗嘅五柳炸蛋咧，睇落去好簡單，其實咧係好嘥時間嘅。佢個醬咧同埋呢五絲啊，係要一齊醃嘥幾日嘅時間喎。酸味咧係嚟自於醋㗎。之前睇下中國大酒店嘅總廚介紹咧，就係五柳炸蛋，佢覺得係最難做嘅菜式嚟㗎。但一般外邊平平地嗰啲咧，就整啊番茄汁就算㗎啦。咁啊膩得嚟咧就好普通，好單調。呢個咧就係不過不失啦，純粹學生時期嘅情懷咯。試味肉蓉釀炸麵，價值48蚊，聽價咧係貴嘅，但係睇埋個份量其實大嘅。就咁睇落去咧都俾咗10幾條㗎啦。講一講佢先，佢其實係老向群嘅招牌菜之一。佢嘅豉汁咧係豆豉加咗啲蒜蓉溝出嚟嘅，非常之特別。咁釀嘅咧係肉蓉釀炸麵，滲咗葱喺面嘅，新鮮炸出嚟，睇起身咧係會覺得有少少太過油膩嘅，所以就唔推薦空口食嘅，一定要點翻個醬，咁樣咧先係佢最正宗嘅味道。咁啊點咗個汁之後咧，真係特別有蒜蓉嘅香味啦，但係有豆豉少少帶翻起個味道喎。點得入邊嘅肉咧滑得嚟又唔會太過寡，魚肉味好香㗎。呢面咧係炸麵，而另外一面咧就係墨魚滑啦。喺墨魚滑入邊咧仲有啲墨魚粒嘅，食起身口感真係唔單調。冇摘自己嘅招牌，價值75蚊嘅叉燒汁釀鯪魚。呢個鯪魚咧睇上去雖然係一個魚樣，但係入邊咧就真係釀咗㗎啦，已經通風咗佢釀咗啲魚肉入去嘅。有擺盤嘅，咁啊搭配嘅係粟米。試完先話你知，到底釀咗啲咩，味道又如何？係用墨魚肉同埋鯪魚肉打埋咗一齊，再釀翻入去，食得到鯪魚嘅味，但係又可以去除到鯪魚嘅腥味。到入邊咧，入邊都好鮮甜嘅墨魚味，之後咧仲有叉燒汁嘅味道，口感同味道咧都好有層次，係越食越中意嘅一款菜式。而且兩面都煎過，咁食落去咧，外邊係脆嘅，入邊咧係軟嘅。雖然味道同口感咧都好滿意，但係靠近魚皮嘅位置咧，仲有少少細骨嘅，所以食起身咧唔係咁方便。鹹蛋黃焗墨魚餅68蚊，咁嘅大概係俾10個嘅。除咗墨魚餅之外咧，中間仲俾咗2個絲瓜嘅。睇俾嘅鹹蛋黃非常之多啊，遍佈成個碟㗎。咁但係佢咧係唯一一個冇擺盤嘅菜式，用嘅係普通屋企會成日用嘅一種不鏽鋼碟啊。好上嚟咧就已經聞得到嗰種鹹蛋黃香味啊，好誘人嘅。你睇睇啲氣孔，好全面嘅，咁我就試下個味道啦。成每一塊都俾得好大塊喎，見唔見啊？淨係睇樣咧，以為會卜卜脆啦，食落去先知原來佢外邊裹嘅咧係濕嘅鹹蛋黃，所以外邊咧就根本唔會脆嘅。而入邊咧係大量嘅墨魚蓉啦，咁啊仲有少少墨魚粒喺度，咁啊確實係好鮮甜嘅墨魚味嘅。但鹹蛋黃嘅味同埋墨魚嘅味撞埋一齊之後咧，會有啲腥嘅感覺喎。我真係食唔慣呢味菜啦。墨魚餅唔得，絲瓜唔知得唔得咧？哎呀，絲瓜好大嚿啊！絲瓜又真係好青嘅絲瓜，同鹹蛋黃隻味咧叫做完全冇融合過㗎，就係外邊裹住鹹蛋黃咯。即係呢道菜式咧，你想喺屋企度重現嘅話係非常之容易㗎，就將啲鹹蛋黃打碎完之後整成一個結結嘅芡，之後將墨魚餅或者係絲瓜浸落去，呢個味道有啲不敢恭維。今次咧就食到2款驚喜菜式，第一款咧就老向群嘅拿手好戲試味肉蓉釀炸麵，而第二樣驚喜嘅咧就叉燒汁釀鯪魚啦。
咁樣拆咗骨之後咧，將墨魚肉同埋鯪魚肉打埋一齊，可以食到魚肉嘅鮮甜味，又可以去除咗鯪魚嗰種腥味喎。咁啊，除咗有驚喜菜式之外咧，亦都有失望菜式嘅，就係呢個鹹蛋黃焗墨魚餅啦。實在係我食唔慣咯呢陣味。第3次嚟食啦，真係一次比一次多人啦。咁依然都係以講粵語嘅踢住拖鞋嘅，帶埋個孫過嚟食嘅為主。呢杯檸檬茶價值12個8，咁佢長期喺點評或者美團上面都會有一啲套餐嘅。淨係睇個賣相咧就好搶嘅，一大隻紅花冰喺度。呢個檸檬茶份量係巨大嘅，就算2個人飲一杯咧都係夠嘅份量。咁啊唔單止要賣相好睇嘅，要有味道先得㗎。唔會太過甜，檸檬味都幾濃下。咁佢嘅檸檬片咧係仲帶住皮嘅喎，即係飲得耐咧又係會苦澀㗎。咁啊，盡快飲完佢啦！如果個檸檬味唔夠嘅話咧，就可以咁樣篤，將啲檸檬味篤翻出嚟。隻龍蝦咧係茶冰嚟嘅，咁就算溶咗咧，其實都唔會好影響個檸檬茶嘅味道。10幾蚊嘅話，好過癮啦！188蚊嘅豉汁蒸盤龍鱔，咁用嘅咧係白鱔。其實上嚟嗰陣時咧，就已經係連埋切開咗一邊嘅啦。但係咧，佢都係會用鉸剪幫你將佢分翻開嘅，等你食嗰陣時咧更加容易。咁啊，188蚊咧，聽落去係真係貴嘅，但係白鱔咧亦都係確實係貴嘅。所以呢度咧嘅份量唔會話特別大嘅。係連盤一齊蒸嘅喎，隻碟都好辣手嗰種啦。用嘅咧係豉汁蒸，咁啊仲加啲蒜蓉、薑蓉一齊蒸嘅，聞上去好誘人㗎，唔係話冇味嘅。我就唔客氣啦。哇，非常之大牙，好有力度嘅一個蒜蓉。豆豉味濃郁，但係個豆豉味濃郁都係只限於外邊個汁嘅啫喎，係真係冇蒸到入去個鱔肉入邊嘅。鱔肉咧係保持咗本身嘅鮮甜味。咁呢種咁貴嘅鱔咧，其實佢係有本身嘅特點嘅，例如佢嘅口感啦會比較爽口彈牙，而且咧係幾乎冇泥味㗎。咁如果捨得嘅話，用嚟煮菜咧係確實會好食好多嘅。但係咧，始終份量係真係偏細㗎。香煎洋脆牛肉餅28蚊，定價嚟講咧喺呢度真係唔算貴嘅。咁我又要睇埋個質量啦，就驚佢平咧又減量咯。咁啊兩面都有煎過嘅，下邊咧就比較油少少，上面睇聲咧就好乾爽。開餐咯！而家新鮮食咧，口感都仲係脆嘅，但個皮啊真係有啲厚㗎，眼都睇到厚嗰種啊！如果擺凍咗咧，應該就口感會比較差啲啦。有牛肉味，有少少洋葱味，食落去又好過癮嘅。今次咧共食咗238蚊嘅。好，我哋走人啦。今次咧一共係3個菜式，用咗238蚊嘅。有一個咧係券，向群咧榮登咗6年嘅必食榜、7年嘅米芝蓮啦。咁今次咧我一共係食咗3餐嘅。向群咧，無論喺遊客心目中，抑或係本地人嘅心目中，都係一間備受熱捧嘅店嚟嘅。因為太多觀眾問向群嘅情況啦，所以咧我就決定一次過嚟試齊晒佢嘅招牌菜式，同埋我感興趣嘅菜式。咁我今次咧就一共試咗11個餸，咁呢11個餸咧，我可以依次排名俾你哋，你哋以後嚟嗰時就去根據呢個排名嚟選擇即入嘅菜式啦。第一位就係創始招牌菜啦，葱油淋雞，88蚊半隻嘅，但係真係好香啊，好值得一試。至於第2名咧，我係會俾士多啤梨咕嚕肉，68蚊一份，咁啊新鮮食嗰時外面真係好脆啊，酸酸甜甜嗰種感覺咧又好過癮喎，好開胃，好帶動到食慾。
至於第3名呢，我就會俾試味肉蓉釀炸麵48蚊，咁係屬於老向群嘅招牌菜之一，值得一試嘅。第4位呢，我係會俾價值188蚊嘅豉汁蒸盤龍爽豉。雖然價格呢就有啲貴，但係肉質嚟講呢，確實彈牙又夠鮮甜，而且調味唔會太過濃，食得翻個鮮甜味。有咁嘅預算嘅話，可以試一試嘅。第5位呢，就係老薑沙煲焗大魚頭，68蚊。份量夠大，又食得到老薑嗰種香辣味道。咁啊魚頭嘅肉質咧係比較嫩滑嘅喎。咁如果係外國翻嚟嘅朋友，好少有得食魚頭嘅，我就推薦你試一試啦。至於第6位咧係叉燒汁肉鯪魚，75蚊一份。其實好考技法㗎，要將啲鯪魚剔晒出嚟之後，同墨魚撈埋一齊再釀翻入去，賣相靚出品好。75蚊呢個定價咧又唔算高，值得一試嘅。至於第7位咧，我係會俾鮮釀辣椒。咁我咧係用咗團購券嘅，原價咧係價值58蚊。咁釀咗辣椒之後咧，非常之過癮啦，而且份量大，定價喺呢度嚟講咧唔算貴。咁係一款好飽肚嘅菜式，而且咧係老向群嘅招牌菜之一，新向群都做得唔錯。至於其他菜式咧就唔作排名啦。咁試咗咁多個餸咧，我就已經將向群推薦嘅招牌菜同埋我覺得值得試嘅菜咧都試齊啦。排名咧亦都講咗喺前面啦。咁希望你哋下次嚟嗰時就可以參考呢個排名啦，唔使再喺度諗究竟要唔要嚟食啦。今日視頻咧亦都到呢度啦，中意視頻嘅話關注我頻道啊，點個 like 俾朋友仔，我哋下期見啦，拜。